葵涌興芳路葵豐大廈一個單位入面嘅充電器突然發生爆炸，燒着旁邊45寸嘅大電視機。事發喺星期五嘅朝早11點幾，消防接報到場將火救熄。火警期間約10多名居民自行疏散去到地面。至於起火單位入面一個12歲嘅女童吸入濃煙不適，由佢嘅媽媽陪同送院治理。警方經調查之後，相信客廳插喺拖板上面嘅充電器懷疑短路起火，火警冇可疑。